Hello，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嗱，今日呢，我哋唔係喺路城區啊，今日呢嚟到咗天河區。嗱，我而家呢係喺邊度呢？我喺體育西路啊！嗱，今日呢帶大家呢趁住啊個天仲未變天之前呢，帶大家出嚟行一行。咁啊，尋日呢已經睇咗嗰個天氣預報啦，就話呢今日呢開始會落雨啊，直到成個清明假期呢。都應該係有雨會落嘅，咁所以呢，面對呢種叫做強對流天氣之下呢，咁啊能夠早啲出嚟拍，所以呢，今日時間好早啊，而家先至係2點半鐘啊，咁啊一陣間 show 俾大家睇下先。咁好啦，今日呢有咩咁爽呢？就出嚟睇睇呢一個舊 CBD 隔離，而家呢喺廣州嚟講都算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核心商圈啊，體育西商圈。咁我哋呢，體育西地鐵站嚟得多啦，體育西路呢我哋未行過嘅。好啦，咁我哋今日呢就要帶大家呢行一行體育西路，睇下呢度有咩睇。嗱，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呢，其實就係喺體育西嘅路頭啊嚇，俾大家睇下個路牌先。哇，喺體育西路地鐵站呢，大家應該聽得多噶啦。我哋網友呢戲稱為地獄西啊，因為咧呢個地鐵站客流量咧喺全世界嚟講嚇，我講嘅係全世界嚇，都算係數一數二嘅高㗎啦嚇，絕對唔輸蝕過日本嚇東京嘅涉谷嘅啊，同埋其他嘅一啲叫做全球嚟講啊。流量大嘅嗰啲叫做地鐵站啊，可能咧同我哋地獄西比咧都係會遜色一啲㗎嚇。OK， 嗱呢個位置咧，我哋見到咧就有棟廣百啊。嗱呢棟廣百咧其實喺度好耐㗎啦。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沿住呢條體育西路啊行落去，睇睇佢而家係咩樣嘅。呢棟廣百咧都算係滄海遺珠㗎啦，因為咧呢種舊式嘅百貨商店咧，講真啦，喺廣州咧已經係冇幾多生存空間㗎啦。哇！然之後咧喺呢度發現咗一個古董啊！呢個係時代嘅滄海遺珠啊！摩拜智能停車點喎，摩拜單車啊，摩拜單車咧。堪稱係呢一個叫做共享經濟嘅起點啊，亦都係佢最頂峰嘅時候啊。結果係點呢？最後就係落幕散場啦嚇。可能大家唔係好清楚呢段歷史啊，係點嘅呢？就係摩拜單車創始人啊，佢呢就創始咗呢一個叫做共享單車嘅概念。咁啊，共享單車呢出咗嚟之後呢，後邊呢就好多人呢就去關注呢個叫做共享經濟。咁最尾呢，幾經輾轉之後呢，佢啊準備破產，然之後呢就俾某個大公司收購咗啊，冇記錯應該係美團啊，亦都係我而家睇到呢個黃色嘅單車啊，呢個就係美團啦。咁咧仲有其他品牌啊，譬如話OFO 啊，咁呢啲咧都係我哋以前叫時代嘅眼淚啊！唔知道仲有冇觀眾踩過呢一個 OFO 嘅共享單車啊，同摩拜單車？咁咧 OFO 咧直接就係破咗產之後咧，好多人啲押金都退唔翻㗎嚇！哇！呢度搞咩？搞 show 喎！我哋大拎蓬隆咁，呢個應該係一個美足品牌喺門口咧，搞活動啊！嗱喺廣州咧，呢啲嘢係唔出奇㗎，周街都有啊！呢個咧係麥當勞喎，哇！呢間麥當勞咧充滿咗回憶嚇。以前咧喺呢頭上班嘅時候咧，最中意嘅就係嚟呢間麥當勞度食嘢。依間咧叫大鴿飯喎，咁其實咧先簡單介紹一下啫。體育西路咧全部都係食飯㗎，呢間咧就好出名啊，中外馳名啊，好多人咧專門嚟廣州咧就為咗食佢啊，為咗食佢嘅乳鴿喎。其實我係有啲唔係好明白嘅，因為咧廣州嘅乳鴿唔係好出名嘅啫嘛，乳鴿應該係中山最出名啦。但係咧唔知點解有好多外省遊客咧嚟到之後咧就喺呢度排長隊喎。
我都諗唔明嘅。咁廣州咁多嘢食，唔一定要食乳鴿噶嘛，係咪先？嗱，咁而家呢條街咧，堪稱咧就係美食嘅世界啦。咁啊，你想食乜都有啊，好誇張下㗎。呢度以前咧，喺我有印象以嚟嘅話咧，基本上都係做飲食㗎啦。不過咧，啲飲食鋪咧就換咗唔知幾多輪啦。因為我唔知換咗幾多個10輪啊。嗱，咁啊，我哋又注意翻樓上咧，樓上咧住宅嚟㗎嚇。唔知道有冇觀眾知道咧？呢度啊，未做飲食之前啊，未做飲食呢條街之前咧，係咩樣嘅？因為我猜測應該樓上咧啲住戶啊，啲民居咧都幾辛苦下㗎。點解咧？因為咧樓下有地鐵啊，昂昂聲，跟住咧有咁多呢啲美食店啊，咁啊肯定咧衞生咧都會比較有影響嘅。嗱，咁呢個位置咧就係體育西路嘅 A 出口啊。嗱，咁對面咧亦都係有好多嘢食嘅喎。咁如果咧，我哋就大家咧喺其他地方過嚟廣州旅遊咁計啊，其實就唔一定話咧，只係可以去老城區食嘢嘅。咁譬如話，我哋之前介紹過喺天河啦，譬如話天河南2路啦，同埋今日嘅呢個位置體育西啦。咁其實基本上你想食嘅嘢咧，呢度都揾得到嘅。因為我擔心咩咧，就係個個都話由其他地方翻嚟咧。淨係識西華路，個個去晒西華路。咁有個好大問題咧，就係人一多咧，咁你一個就要排隊，第二個咧，佢嘅出品咧肯定會受到影響嘅。咁所以咧壞口碑呢件事咧就唔係我哋想見到噶嘛。所以咧，我會建議大家咧多幾個選擇啊，唔好淨係去西華路。嗱，譬如話我哋啱先睇嗰間食乳鴿嘅大鴿飯啦，咁大鴿飯你咁多分店，你唔一定只能夠去景區啊嘛。譬如話我成日見到北京路嗰間咧，排隊排到好誇張嘅。咁係都要去嗰間咩？唔係㗎，呢度都有一間啊。呢間可能咧排隊仲要冇咁多人添。等陣咧，我哋過去馬路對面，亦都睇下嗰邊都好精彩嘅。咁呢條路咧，其實最重要嘅核心意義咧係咩咧？就係呢個認住佢豬出口啊！如果我哋高峰期咧，譬如話8點半到9點啦，或者講開始由8點開始啦，體育西地鐵站豬出口呢度咧。你會見到一個龐大嘅上班大軍啊，喺呢度咧，朝住我哋前方咧去行進嘅。點解咧？因為呢個地鐵站體育西地鐵站呢個豬出口咧，其實係最靠近珠江新城，靠住黃埔大道呢邊嘅最近嘅一個地鐵站口。因為其實咧，大家可能唔知道珠江新城咧係好大嘅。咁佢分為一個北區啦、中區啦、南區啦咁樣啊。咁如果你係有比較靠近呢一個北區呢邊咧，上班咧，咁你如果要坐地鐵咁計啊，咁你如果要去到呢個珠江新城地鐵站咁啊大鑊啦！幾大鑊咧？因為嗰個地鐵站咧係喺中區嘅，咁你行咧可能要行10幾20分鐘嘅。咁所以咧，大部分如果喺北區上班嘅，其實應該講
大部分公司應該都係喺北區上班嘅。咁點算呢？咁啊坐地鐵行得太遠啦，咁啊只能夠由呢個體育西路地鐵站呢個 G 出口咧出嚟，然之後咧跟住我哋呢個步伐呢個行進嘅方向，前面咧有條過街嘅天橋咁就落天橋喂，唔係天橋，係隧道，講錯咗，行呢個過街隧道，咁啊過去對面上班嗱，俾大家睇下，我哋而家行緊呢一個方向咧，其實就係平時我哋廣州啲街坊咧返工嘅方向嚟嘅。嗱，因此咧，點解大家話體育西地鐵站咁恐怖咧？其實咧係因為佢亦都承載咗咧一部分去核心 CBD 區域上班嘅人嘅一個叫做人流嘅衝擊再加之咧嗰個地鐵站咧，佢係換乘站所以咧咁啱得咁巧咧，大家咧都係要由老城區嚟珠江新城返工咧，就只能夠坐1號線去到體育西，然之後再轉3號線。即係話咧，無論你轉線也好去返工出站也好，都要行地獄西，所以咧就會有呢一個名號啦。因此咁多人嗱，前面嗰個位置落去咧，就係嗰條地下通道啦。嗱，對面呢啲一排一排一排呢啲樓就係我哋啱先所講嘅珠江新城北區北區呢邊一啲大型嘅寫字樓，基本上都已經集晒喺度噶啦。嗱，行嘅就係呢一條地下通道，咁所以咧認住嗰個 G 出口如果你係想去北區呢邊呢啲高樓大廈上班咧，咁咧珠江新城呢個 G 口咧，唔係體育西路地鐵站呢個 G 出口咧係唯一選擇啦落班咧都會見到呢度咧有呢一個叫做大軍㗎，而家可能少啲。好啦，咁我哋咧過去對面睇睇其實咧，體育西咧就好有趣嘅。點解話體育西好有趣咧？因為體育西咧，又有得玩啦，有得食啦，跟住咧又有貴又有平啦，即係既有高檔啦，又有啲好貼地、好親民㗎啦。咁同埋咧呢邊咧後生仔比較多呢邊咧其實基本上都係近呢20年左右啦，先至發展起身嘅。即係我講成個天河區所以咧啲樓咧，其實我哋見到咧，佢係無論係格局設計定係佢嘅樓嘅新舊咧，嗱你睇啦，都會比我哋喺老城區見到咧要好啲仲會有環衛工人咧，定期咧喺度洗地嘅。洗到好乾淨嘅喎。嗱，呢邊咧係另外一條食街體育西橫街。咁我哋等陣間先行過去
嗱呢邊啊，等陣間我哋先翻轉頭啊，先去咗前面睇一睇先。嗱呢棟樓犀利啊！嗱，地鐵上蓋。應該講咧，呢邊嘅生態咧，其實確實係比較地複合啊。住宅咧都多，然之後咧商業又發達。不過咧，呢啲又唔係幾好啦，啲電雞鏟晒上嚟。呢邊咧，呢啲鋪頭咧就主要係食咩？食快餐為主啊。平時咧，可能你會見到非常多啲打工人啊，咁咧就會喺呢邊啦，即係中午時間啊，即係較早少少啦。呢個外邊應該咧坐滿晒人㗎啦。好啦，帶大家咧入翻去，轉翻出去睇西橫街嚇。放心啊，依邊咧唔使驚行錯路，因為咧四通八達嘅。呢度咧係屬於邊度咧？呢度屬於天河南啊，天河南嘅社區裏邊咧，其實就之前我哋都嚟過幾次㗎啦。咁咧就會有比較多嘅一啲咖啡店啦、奶茶店啦、檸檬茶店啦，各種各樣嚇。哇！呢個位置大家逼埋晒一齊喎。嗱，呢度咧仲係有人住㗎，同樣係咧，我係講商業同呢個住宅咧完美融合嘅位置。嗱，我哋係咁依行一行咧，已經見到有3間呢個咖啡店啦。呢間叫來回啊，而家咧仲埋餐廳添，幾有情調。不過咧喺度行路咧，一定要小心啲啊，因為咧人車咧係共道嘅。
呢度開咗間新嘅西餅鋪喎。不過咧，開喺呢個位置咧就隔涉啲啦，轉兩三彎先揾到啊！呢邊咧全部都住宅嚟。仲有間幼兒園添。嗱，佢睇起身咧都唔係啲咩好新嘅小區，因為咧呢度咧其實都已經好似我啱先所講啦，咁都係近呢20零年咧嘅時間發展起身嘅，所以咧都係啲舊式小區嚇。咁睇得出嚟咧，以前咧係想做呢一個封閉式小區，但係咧失敗咗嚇。哇！係啊，呢間咁嘅綠雲茶居嚇，以前咧其實都係一間平平無奇嘅街坊茶樓啊，而家咧因為天河南呢度咧，所以咧佢變咗網紅茶樓啊，好多啲後生仔專門嚟打卡。其實你話好唔好食咧？一般般啦，真係好一般嘅咋，普普通通啦，唔值得大家咧專門過嚟打卡嘅。其實最關鍵因為咧佢要排隊啊，排得好犀利，所以咧我唔會建議大家咧過嚟紮堆食。OK 啦，嗱咁我哋行翻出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啱先所講嘅嗰條美食街啊，體育西橫路。咁其實基本上我哋講體育西咧，都係講體育西同埋體育西橫路呢兩條街組成。咁咧，想食乜都有啊！仲有幾間咧都算係老字號嚟嘅，譬如話對面有一間叫公記牛莊啦，大家應該睇到啊。咁都算係比較老字號噶啦。以前咧呢度咧點解會咁出名咧？就係由源起喺呢一個叫做麻辣香鍋嘅呢一種食品啊，一個菜系。因為咧嗱，大家睇到啊，樓上咧係住宅嚟嘅，咁樓下咧係唔可以開火㗎。咁所以咧當時咧喺廣州咧唔可以開火。但係咧，又可以煮到有風味嘅係乜嘢咧？除咗粵式炒菜之外咧，麻辣香鍋嗰陣時咧就好興㗎啦。應該講緊係10幾年嘅時候啦。咁所以咧，呢邊當時咧開咗好多嗰啲麻辣香鍋嗰啲店，全部都係啊，基本上。然之後咧，就有呢一啲牛骨煲啊，跟住仲有呢個叫做牛肉火鍋啊、砂鍋粥啊，咁呢啲啊，唔需要爆炒嘅，咁喺呢度紮晒堆。呢間亦都係老鋪啦，潮情啦。咁所以咧，呢度咧逐漸咧就被大家咧公認為呢一個美食一條街。講真啊，其實起初冇幾間鋪嘅啫，但係咧收尾咧真係好誇張，越做就越多。
咁啊，所以咧大家就默認咗呢度咧就係我哋要食飯咧，呢度咧就算咗一個聚腳點啦。嗱咁啊，依家咧呢度係咪仲係唔俾起火咧？我就唔清楚啦。但我估計應該咧都係㗎嚇。所以咧食嗰啲鍋類嗰啲啊，全部咧都係打電磁爐嘅。如果你話我想要啲風味比較原始啲嘅咁點算咧？咁啊，要麼係海珠區要麼咧就係越秀區啦。仍然保留住炭爐煮嘅，咁啊只有呢兩個區仲有啊。荔灣區都有嘅，但係荔灣區咧可能即係雜啲啦嚇。以前咧呢度啊，呢棟樓係個市場嚟嘅，而家咧變咗個酒店，都仲係有市場。嗱，咁行落嚟，繼續行嘅呢個體育西橫街呢度咧，咁就又同前面嗰度有啲唔同噶啦。呢邊咧食啲後生仔嘢多啊，食啲好新潮嘅嘢。帶大家睇下。仲有呢邊咧比較扭教嘅地方就係停車啊，千祈唔好開車嚟，你會後悔嘅，因為好難揾停車位，同埋咧停車好貴。嗱，食咩咧？食拉麵啦，食日本料理啦，上面行唔到啦，我只能夠行下邊啦。嗱，講真啊，呢度90%鋪頭我冇食過嘅，所以咧如果叫我推薦咧，我真係推薦唔到。但係咧好似咧有幾間啲鋪頭咧，我哋可以睇到平台上面咧啲評價都係唔差嘅。咁其實喺國內揾嘢食咧，好似我哋咁啦，咁我哋都係用咩咧？一個就係叫小紅書啦，一個咧就係睇呢個大眾點評啦。基本上睇呢兩個平台。如果有興趣咧，翻嚟揾嘢食咧咁一定要手機裏邊咧先下載呢兩個 app 先。咁對面咧都係比較矮嘅一啲住宅啦，呢邊啲形態都係差唔多嘅啫，冇咩太大區別嘅。哎呀，呢隻貓，嘈醒咗佢瞓覺添。對面馬路咧有間據說係日本人開嘅拉麵店啊！我哋之前分析過咧，其實咧想食正宗嘅拉麵咧，香港澳門都多嘅，但係咧喺廣州食咧性價比更高，因為咧平，但係個品質都唔差。就喺呢個位置啊，叫做真打拉麵。白色嗰間啦，就喺體育西呢度，咁我就唔行過去啦。呢邊咧基本上都係啲新潮嘢啦。你早啲嚟，人哋都有人幫手搬啦。呢個好特別啊！呢個飲馬黛茶嘅，馬黛茶咧其實係咩咧？冬青葉唔係冬青葉啊，冬青葉另一樣嘢。
馬代茶咧就係、以前太太咧幫我查過嚇，因為有一段時間咧世界盃嘅時候咧話梅西好中意飲啊嘛，即係美斯啊，美斯好中意飲啊嘛，跟住咧我都買咗嚟飲啊，後尾一查咧原來馬代茶係咩咧？好似我哋嗰啲綠化帶咁樣噶。嗱，即刻攞起手機問下碟舌啊！冇記錯喎，原來真係冬青喎，冬青科植物嘅葉子啊，提神醒腦喎，係啦，冇錯啊，就係冬青葉啊，我哋叫就係我哋攞嚟做綠化帶嘅，啊，可以，但係你都要俾人哋去適應嘅，收檔可以搞笑啊！嗱，依個位置呢間鋪頭幾靚。咁好啦，基本上咧，我哋就成條體育西加埋體育西橫街成個區域咧，美食街邊咧行晒㗎啦。咁咧唔知道大家覺得點啊？咁咧即係總結嚟講，就係俾大家多個選擇啦。如果翻嚟廣州食嘢咧，呢邊咧其實會都幾多選擇嘅，唔一定話我要紮堆去西華路啊嚇。OK，咁我哋今日咧視頻咧睇住咁多先，下期咧仲精彩啊！我哋會繼續喺天河區呢邊啊，帶大家去睇一個新潮嘅地方啊，號稱為現代做棉坊啊。OK， 咁啊，我哋記得啊，點個關注，點個心心記得要訂閱我哋嘅頻道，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期嘅內容啦。好，今期先睇咁多，下期咧我哋再見啦，拜拜。